歡迎大家又嚟到華山論世節目，係咁又同劉蘭昌兄喺度講，咁我哋今日又係講伊伊朗朗，不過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係嗱今朝咧就係特朗普咧就自己即係接受訪問，就係即係同美國一個網站新聞網站講咗一句説話，咁佢就話咧多多少少都打完啦，應該都冇嘢炸啦，炸晒啦，咁都應該好快完㗎啦。咁嗱，佢講呢一句咧，嗱佢講過。最初就話咧，好快完，跟住又唔係啊，仲會打落去㗎，咁啊咁，但係而家又就調翻轉頭，咁啊好啦，咁啊第一次伊朗戰爭咧，同伊朗打咧12日，今日咧就第13日，佢嗰時佢初講就係大概4個禮拜，咁又跟住咧就話8個禮拜，好啦，咁而家咁睇法嘅時候咧。捱唔捱到4個禮拜咧？如果你真係停戰嘅話咧，第一伊朗啊講到明咧，就唔同你傾㗎啦，一定冇得傾㗎嚇。咁如果喺咁嘅環境之下咧，你有咩可以做得？唯有自己就打完咯，冇咯，我行咗去咯。咁係咪咁咧？幾耐咧？就係呢個又係另外一個問題啦。幾耐咧？咁伊朗又點咧？以色列又點咧？咁嗱，我哋今日兩個咧華山論世同大家即係鋪排講下呢個大形勢。嗱，佢要停就必然㗎啦，但係仲要捱幾耐，捱多幾日咧就。可能你以日計係以日計啊，以日計啊，因為實際上，我覺得咧，特朗普佢講啲嘢咧係一直係幫自己放一個下台階啊。先講到啊，就係話呢個可能就要停啦。咁跟住話冇嘢可炸啦，即係話冇嘢可打啦。你冇目標炸啦，咁你而家再炸民居，你唔得噶嘛，因為你個間學校小學150-160個呢個女孩子根本係死亡，而家係全世界都譴責緊你嘛，你唔可能話繼續去打呢個伊朗嘅嗰啲民用設施，咁你軍用設施，哇！伊朗咁大，你去邊度揾佢個導彈基地啊？可能而家嗰啲情報系統又俾人破咗，你再打落去又會點呢？你而家最主要呢，特朗普你要考慮自己國內嘅問題，好多人講佢不但只要輸中期選舉。可能連下次嘅大選都要輸埋，萬斯已經毀咗佢啦。唔係啊，其實嗰個唔係淨係話你特朗普即係選中期選舉嘅問題，而係你跟住落嚟所面對中東國家海峽六國，我琴日講嗰個海峽六國，即係你一定要睇多一樣嘢，就係美國佬轉頭行咗去。話我唔打啦，好啦，打完啦，我唔打啦，因為即係伊朗講咗唔會同你傾啊嘛，你仲啱啱炸傷咗穆傑達巴，喂咁即係大佬你炸完佢老豆，殺晒佢全家，剩翻佢一個，而家都傷埋佢，喂點同你傾啊？嗱，英文咧有句説話叫 Fool me once, shame on you， 滾我一次，你係衰人嚟嘅；Fool me twice， shame on me。你滾我2次嘅咧，就我自己係衰人嚟嘅，點會俾你滾到2次啊？咁而家你仲去傾，咁如果即係你伊朗再同你傾一次嘅話 ，Fool me 3 times， 咁咪自殺啦佢，係咪？所以你冇得傾㗎。所以伊朗而家提出嘅條件咧都好辣嘅，係3條條件。第一，你要承認我呢個主權國家；第二咧，你要俾我一個有效嘅安全嘅保證；第三，要賠償喎。唔係，仲有係抽晒所有嘅 sanction 啊，所有制裁啊。係咁喺咁嘅環境下，你呢啲條件。即係特朗普，美國我諗點傾啫？而家你話你贏緊啊嘛，你冇嘢炸啦嘛，你行咗去嗱。其實呢一個咧就係即係美國喺中東即係幾十年嚟做咗嘅，即係苦心營造嘅力量咧。呢一鋪完全散晒，完全散晒。嗱，我哋可以解釋俾大家聽點解完全散晒。第一，以色列打唔打落去咧？睇落嚟，以色列唔會停手，因為伊朗唔會停手，係嘛？你啲海軍啊，慢慢就少啲走啦。你仲擺喺度做乜鬼啊？好啦，如果佢走得咁上下嘅時候，以色列同伊朗咧，咁點打咧？冇得打噶嘛，好啊！但係你又
即係停唔到手啊！以色列停唔到手啊嘛，因為佢自己心知肚明，伊朗而家仲有好多飛彈係可以攻擊佢，亦都唔會停啊嘛。第二喺伊朗嘅角度嚟睇，中東嘅美國基地一定要全部冇晒。好啦，咁啊逐個國家傾啦。咁呢個6個國家咩咧？就係海峽，即係呢個波斯灣海峽6國。好啦，咁我琴日講咗呢個啦，我唔再即係重複啦。好啦，咁而家會做咩咧？美國退，但係嗰個 Strait of Hormuz 會唔會即係開翻咧？我相信係唔會咁快開嘅，因為佢仲要攣一攣呢班友，攣到你班友咧就話 OK 好，我要同美國佬你走啦，你走啦。如果你唔走嘅話咧，就我繼續炸你。咁你可以做咩咧？沙地阿拉伯即係呢個即係科威特啊，呢啲即係杜拜啊出兵，美國佬都唔夠打，我出兵打乜鬼啫？我冇可能同你打啦，我俾你攻擊死啦，係咪？咁我唯有就係又係投降啦。投降嘅意思就話我唔需要講咩，你要求咩？咁可能賠款啦，俾水啦，最緊要俾水咁啊傾掂條數，你開翻個 Strait of Hormuz 先咁咁呢個要傾。咁呢一樣嘢咧，你估要傾幾耐咧？你冇幾個月咧係傾唔到。咁點解要傾幾個月咧？因為伊朗係要增加壓力俾美國。如果美國冧嘅經濟上冧咧，就係以後都冇問題啦。但係呢個係我即係我嘅估計，我嘅推測我嘅分析即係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咧，即係話伊朗佢如果係繼續封鎖霍爾木茲海峽，即係好似使到全球要付出一個重要嘅一個代價。喺呢個情況下咧，佢都要諗一諗，即係話反對嘅聲音有幾大？譬如講話，佢唔理㗎啦，佢其實佢做咗初一，佢就唔會佢做埋初1、2、3、4、5、6、7、8、9、10，初到初30佢都做㗎啦。咁有啲人講咧，佢都會叫做有限度或者係有針對性嘅對個別國家，例如對中國啊，或者對一啲友好國家開放。咁你一開放之後咧，咁佢又即係嗰個封鎖嗰個程度咧，就係攣開個口嘅。咁啊，傷害咧就可能就冇咁大嘅。但係最緊要嗰樣嘢咧，我覺得係最緊要嗰樣嘢就話係咩咧？就係要你中東國家將啲美國基地撤走。咁老實講啊，嗱呢個卡塔爾咧，其實嘅皇族即係嗰個裏邊有個 senior member，就係一個即係高級嘅人員咧，出嚟講過就話咧呢個烏代德。呢個 air base 咧就美國最大嘅 air base 咧，就有1萬個美軍喺度嘅。咁佢已經講到明咧，出世話咧，美軍喺呢個基地咧嘅身份係租客，你租地方嘅啫，即係隨時可以唔租俾你嘅。仲有可以重新考慮當地基地。嗱呢個咧肯定係講俾呢個即係伊朗聽。好啦，咁如果冇咗呢個基地，其他嘅地方，大家要問一句啦。我擺個美國基地度咩？你係咪俾水我先？你俾幾多水我先？你保護我啊嘛？你保護唔到我喎。即係個道理係咩咧？就係你有間莊園，你請咗個護院，請咗幾個標局嘅標師嚟同你定，唔打得嘅喎，大佬，你都打兩打就，我走咯，唔打啦。喂，大佬，我仲唔炒你油？所以呢次呢個美伊戰爭對美國咧傷得好犀利，傷，即係呢次咧應該係美國帝國即係沒落嘅轉捩點。呢個應該係將來歷史會睇翻轉頭，就係呢一樣嘢。即係話要炸人哋，要炸沉人哋，點知你自己要幫自己揾一個勝利的下台階，然後有體面的撤軍。唔係而家冇，而家唔需要，已經唔需要，因為你自己講啫嘛。個問題就係話，你話我撤軍，我唔打啦，我已經冇嘢打啦，我唔打啦。咁不過我啲人仲留喺度。好啦，咁人哋繼續攻擊。即係呢個中東國家，咁喂美國佬，喂佢又打我咯喎，咁點啊？
你同我搞掂佢啊咁。美國話我都冇嘢炸咯，我冇嘢打啦。咁你點啊？嚇咁我仲要嚟做咩啊？又唔打得，又唔願打嘅護院，我請嚟把鬼咩？係咪？即係其實你睇到呢個咧，一定有幾個月嘅時間咧，先醖釀到。但係老實講，我係伊朗，我都繼續攆住你，攆到你哋真係即係要即係服從。到時大家就要講數噶嘛。即係呢一次嘅美戰爭咧，即係中東戰爭咧，使到中東嘅各種勢力咧可能會出現一次大嘅洗牌。係啊，大嘅洗牌。本來咧，其實喺拜登政府咧，美國收復幫阿拉伯國家咧係取得好大嘅成果啊，甚至要促使呢個好多嘅阿拉伯國家要幫以色列建交啊。最後誰知道呢個有打加沙以後咧，呢一個戰略咧就未能夠實現。咁而家咧又重新使到呢個阿拉伯國家幫美國家係又重新出現裂痕，咁真係呢個未來呢個局勢咧，真係有好大嘅變化。咁啊好啦，咁我哋可以講講以色列啦。係以色列點死啊？點死啊？即係你用個死字係啱嘅。即係嗱好啦，而家咧就係你有7個，即係好似7、8個呢個海水炮彈炮打咗你一個，會唔會再打你其他啲咧？嚇！係，如果你打你嘅時候，咁你點咧？你做乜嘢嘢咧？你剩翻美國佬唔肯，即係唔肯出兵，唔係兵啦，而家出飛機啦，唔係我飛到冇嘢打咯，唔打咯咁你自己獨力同伊朗打，你打冇得打咧？但係你冇得唔打，因為你自己心知肚明，係未完噶嘛。好啦，咁跟住你會受損啦。咁你點咧？捱幾耐咧？你有冇得話喂？我又唔打啦，因為打完啦，咁係咪得咧？即係跟住嗰啲真主黨啊，其他嗰啲，哇！大佬睇到咁嘅情形，我仲唔嚟反你？即係本來咧，即係什葉派以伊朗什葉派領導嘅抵抗之湖咧，係差唔多散咗㗎啦。係啊，你話加沙哈馬斯散咗啦，呢個黎巴嫩真主黨散咗啦嚇，也門嘅胡塞武裝咧，基本又靜咗落嚟啊。結果你而家變成以色列單對單幫伊朗打，伊朗要打你嘅化彈廠，你仲有幾個？你基本上係守唔到嘅。你按照你而家嘅反導嘅防禦系統，你係防唔到嘅。咁如果真係炸晒你點咧？咁而家伊朗你嘅導彈不斷去用到法塔克2啊超高音速導彈去打你呢個以色列嘅時候，咁呢個真主黨一定重新起咗啦，已經出嚟啦，胡塞又出嚟啦，哈馬斯會唔會又重新又出嚟咧？又復現咧？一定會，因為到時嘅時候咧，就嗰啲中東錢咧。啲油錢咧就好可能係經伊朗走去即係呢個即係呢啲咁嘅地方組織咧去打呢個以色列。大家咧都係以和為貴，我出錢去買我嘅安全啦。其實大家都即係大家明白，即係中國都講得好清楚，不嬲都話咧。地區穩定係第一嘅條件。如果冇地區穩定，呢個世界唔掂嘅。中東更加要地區穩定。好啦，咁而家你最衰嘅地方就係咧，中東三國，即係沙地阿拉伯同埋幾個國家喺即係打之前咧，係特別走去揾阿特朗普，講得好清楚。喂，你唔好打住啊，千祈唔好打。喂，你俾呢個伊朗個機會傾。點樣即係大家可以可能避免呢場戰爭咧？咁你估特朗普講咩？你有冇話聽？唔會，我打佢。我聽你講過，得，我聽咗你講啦。跟住就打。咁你話俾我聽啦，你係沙地阿拉伯，我仲點信你啊？同埋第二樣嘢，我頭先講咗啦，我仲靠唔靠到你打？你都唔肯打咯，唔肯打就冇用啦。即係原來美國咧就拉住沙特阿拉伯咧就建立一個石油美元，石油美元未來啦，石油美元又係玩完啦。所以咧毛澤東講得啱㗎，美國係紙老虎，不過要等咗幾廿年後先睇到呢隻紙老虎嘅真正樣子出咗嚟啦。即係而家，但係如果真係特朗普話我已經冇目標可炸啦，我就唔打啦。咁我覺得佢呢一著咧都係高嘅，係佢甩身，係啊，呢個甩身係高嘅，佢冇第二個方法甩身，佢唯有呢個方法甩身，但係甩咗身佢冇可能再打翻噶嘛，
係嘛？你明唔明啊？最難嘅地方就係你甩冇嘢炸啦，咁我仲要炸。點解我咧？咁我而家冇晒啦，佢乜嘢都冇晒啦。咁點會嗰啲飛彈咧？嗰啲剩翻少少嘅，唔使理佢噶啦嚇，或多或少仲有少少啊嚇，咁即係咁噶啦，得噶啦。即係其實你都係咁樣，你焗住冇提料。即係以前我哋經常都講過咧，就話開戰容易停戰難。但係如果你特朗普真係話我終於揾到我一個好好嘅説法，我能夠體面咁樣落翻嚟，咁真係都係要佩服下佢嘅喎，都係一個高招嚟嘅喎。我唔佩服佢。係啊，其實由第一日開始都唔應該打呢場仗。係，即係我哋都睇得到啦，都係冇可能。你點打啫？冇得打你，打你完結唔到啊嘛！我諗佢最諗唔到就話咧，我殺咗你，即係嗰個領導層40個人。你竟然仲可以砌落去呢個真係撐落去，因為諗住馬杜羅嗰啲咁樣一個有咁啊，跟住你哋散咗啦。點知係即係點知諗都諗唔到係咁樣啦。其實呢個又係幫當年普京嗰個諗法，以為一個星期搞掂，即根本又諗唔到，打到4年幾又係一樣啊。嗱，咁今日咧，我哋講到呢度為止。咁啊，最緊要一樣嘢就話咧，大家估下咯，究竟？我睇咧就應該係3個禮拜內嘅，呢21日咧就應該真係差唔多噶啦。我覺得咧，如果係呢個星期搞掂，咁啊仲快啲添，順順利利訪華，係訪華又方便咗好多。如果你話你停戰唔打啦，咁啊即係仲有理由走去中國傾傾啦。如果你仲打緊就冇啦。如果21日就問水咯喎，我唔知啊，我估即係如果你20號之前你係停戰嘅咁最少你有5日時間，即係話俾中國聽，喂，我可以嚟得啦。咁如果唔係嘅時候，你連即係最收尾嗰上機前冇可能啊，係咪？咁但係無論如何咧，即係大家可以即係睇睇。我啊覺得係即係仲有一個禮拜，呢個禮拜內咧，即係我即係21日內咧。就應該停㗎，咁阿劉兄咧就覺得咧，可能係仲快啲。咁係唔係停咗落嚟咧？以色列同埋伊朗仲打落去 ，Strait of Hormuz 繼續係封鎖。咁係咪咁落去咧？咁我哋再睇長少少，就知道係咪咁樣嘅發生啦。好嘛 ，OK，講到呢度為止，拜拜。